東人為咗食雞有幾搏，想搵隻靚雞食下啫，做乜次次都要上山㗎？啲山路仲要咁蹬，叔啊，知唔知大秋農莊喺邊啊？大秋農莊唔係大秋俾人裝，揸咗成個半鐘頭先至到，乜翻去又要個半鐘，咁我食餐飯咪要成3個鐘？啱先過嗰個氹嗰陣時，部車滾咁一聲，個底盤都唔知有冇刮花到添啊！呢度環境有冇好啲添啊？乜企咗幾分鐘啫，幾個蚊爛啦！哇，一程啲路費啊、油費啊要百幾蚊，翻去又要百幾蚊，哇，分分鐘仲貴過餐飯，你翻俾我添啊！咪啦，扯一個話題先。你換咗新手機喎，好貴咧，唔怪轉上啲二手嘢幾抵玩㗎。嗱，就好似我台 iPhone 12咁樣啫嘛，轉先賣1300蚊，平過啲新機成1000蚊啦，睇落幾新淨啦。穩唔穩陣㗎？淡定啦，我研究過㗎啦。轉官方驗嘅手機都經過咗多輪嘅檢驗，比一般嘅二手更加穩陣。而且轉唔單止有手機啊，21年嗰款嘅 iPad Pro 都淨係要3000幾蚊咋。總之買二手就買轉驗過嘅。兩位老細睇下食啲咩啊咁？雞，我哋要食雞，雞全部都買晒啦喎。唔係話我頂